X2比 X1 貴啲，同埋睇個樣細粒啲。究竟佢存在喺宇宙裏邊嘅目的係啲乜嘢呢？我揸咗幾日，200幾公里就係要揾出呢個答案啦。X2同 X1 最大分別，梗係個樣嘅比例好唔同啦。你見到呢個車壓到咁扁，佢究竟係一部壓扁咗嘅揭背車，定係一部斬咗尾嘅旅行車呢？定義呢樣嘢咧，其實唔係必須嘅，最緊要就係好唔好揸、好唔好玩啊嘛。同埋香港咧，其實係有2個 package 版本嘅，第一個就係 M Sport， 第二個咧就係 M Sport X， 就係呢部啦。M 呢個字，梗係同賽車有關係㗎啦。咁你見到有好多 M 字嘅嘢啦。咁另外你見到頭泵把好多窿啦，尾咧亦都係有頂嘅尾翼啦。咁 X 咩意思咧？就係同越野嘅關係啦。你見到呢啲咁嘅尾呢啲咁地方係有呢啲咁嘅坑紋啊，車側嗰啲裙腳亦都係有類似咁嘅紋理啊。咁車頭咧，你係見到塊頭唇咧有啲越野車嘅感覺㗎喎。咁所以佢好似有啲越野嘅成分啦。咁但係佢可唔可以真係越野咧？我係未試過。不過睇離地距咧，亦都唔算太低。雖然 X2嘅車身好似比較矮一啲，但係我發覺佢上膊咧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X2嘅車頂咧係比 X1 壓低咗嘅，呢個係最重要嘅部分嚟嘅。咁究竟佢嘅行李空間會有少咗咧？哇！等我魔法開呢個蓋睇一睇先，其實係有鎖匙啊，都幾夠用喎。同埋咧，我發覺咧佢呢個嘅底下咧暗藏咗好多嘅空間嘅。咁只不過咧，如果我係要泊低啲凳咧，就要走嚟走去啦。因為其他啲 SUV 咧，佢要泊低前面啲凳咧，係後面尾箱又有掣去撳嘅。呢一架咧就係要拉繩啦，喺個 seat 位嗰度咧有3條繩，咁所以我要走完左又要走右，先至可以令全部凳泊低晒。不過都唔緊要嘅，搞一次啫。我試過擺一部29寸轆嘅 road bike 落去，咁係啱好夠位嘅。咁只不過乘客位咧，前面嗰個咧可能要褪前少少將就一下啦。咁樣擺法落去的話咧，就唔需要拆頭轆嘅。拆頭轆呢啲咁嘅嘢係地鐵先叫人咁做嘅啫。坐上嚟之後咧，覺得空間都幾好嘅，係一定好過揭背車好多先啦。室位尤其多，但係你唔好俾人呃到啊！你望呢個空間好似好多，其實咧你發覺咧係視覺上嘅錯誤，因為佢呢個坐墊咧其實係縮得比較厚啲、比較短啲啊。咁所以其實就晾唔晒個大髀嘅。咁啊，令到你上落車就方便啲，但係長途車能有啲攰啦。咁頭頂空間係大家都會比較關心啲嘅，因為始終佢車頂比較矮啊嘛。佢有冇掂到頭髮嘅？但係咧，我視覺上咧，好似我喺隻蜘蛛貼住個天花板一樣，所以係同天花板係比較近啲嘅。前面嘅天窗可以幫到我，令到我覺得開揚啲咧少少啦。始終佢空間呢個 area 唔係好大嘅。咁所以幫咗少少，最大嘅問題咧，反而係 X2咧個車窗咧係比較矮啲啊。咁好似望佢側邊硬係有啲嘢擋住，有個框咁樣。另外咧 X1 有一樣嘢咧係 X2完全冇嘅，就係呢張後排嘅凳咧，佢係唔可以褪前褪後嘅。X1 可以啊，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佢係當好多行李要擺喺後邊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個人去將就少少褪前少少嗰張凳，令到可以塞多啲行李落去啊嘛。BB 車啊嗰啲嘢都可以放到落去嘅。但 X2 就冇咗呢個功能啦。作為音樂人嘅我，梗係好重視音響㗎啦。我發覺搞嚟搞去咧，撳咗好多嗰啲高低音嗰啲咧，都係普普通通嘅音質。我發覺原因就係門板嗰度咧，我淨係見到一個喇叭幕啫。仲要係咁細個嘅，呢一度咧係冇高音嘅，亦都揾唔到，咦大嗰啲低音喺邊度咧？我唔知係咪呢個原因令到好似聽落去咧啲音樂冇乜力水咁樣。咁就所以如果真係要認真啲去聽歌咧，就要加錢加套 Harman Kardon 落去啦。前座嘅儲物空間係正常啦。
下面呢度我中意佢呢，就係冇封死嘅個蓋，咁所以呢，擺啲高啲嘅嘢都可以 OK， 同埋 USB 線喺呢一度嘅，咁所以我將個手枕擺喺呢度嘅時候呢，佢就唔會夾住條線啦。咁同埋我電話可以擺前擺後都得啊嘛。前面個掩門呢，就少少位可以擺嘢啦。咁另外呢，無線充電位呢，佢唔係喺呢一度嘅，就喺手枕下邊嘅。咁究竟好定唔好呢？咁啊因人而異啦。擺前面嘅好處就係你成日可以搞到佢，壞處亦都你成日可以搞到佢。咁所以擺呢一度呢，就令到你可以專心啲揸車咯。揸車就揸車咧，玩咩電話呢？門邊嘅空間呢，如果你要擺支長啲嘅水呢，就要打橫瞓嘅。咁短啲嘅水呢，就 OK 啦。咁但係點解佢明明呢度冇個大喇叭，都唔偷多啲位出嚟呢？開車前第一樣嘢做啲乜嘢呢？梗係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嗰個鈴鈴啦。廣告時間完結，開車啦！同呢部車共處咗幾日，最大嘅感覺就係冇乜特別嘅感覺，因為揸佢嘅時候呢，同開住一部升過少少嘅房車嘅分別，其實就唔係好大嘅。佢嘅體積 OK 啦，正常啦。重心咧又冇 SUV 咁高喎。司機位咧坐嘅時候咧，亦都唔會好似一般 SUV 咁樣，好似有啲救生員坐喺瞭望台嗰種感覺嘅，算係矮嘅。有啲人中意坐得高啊，甚至乎有人覺得買 SUV 嘅，因為貪坐得高望得遠啊嘛。點會咁樣㗎？坐得高劈彎嗰陣時候，個人咪揈嚟揈去咯。同埋望得遠，同有幾高唔係有直接關係嘅。咁所以咧揸呢架車咧，好似覺得好輕鬆，咁啊適應到啦。我諗揸啲細車嘅嗰啲人咧，好快就上咗手噶啦。但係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望個中央個倒後鏡嘅時候咧，個視野好似好窄咁樣喎。因為咧，始終呢架車都係要扮 coupe 嘅，咁所以你見到個尾窗其實好細嘅。咁望後嘅時候咧，硬係覺得好似有啲唔聚財咁。咁但係事實上咧又冇乜影響嘅，因為倒後嘅時候有後波鏡啦，咁側鏡又夠大啦，咁所以個視野其實係 OK 嘅。不過係要適應下。如果用 Sport Mode 揸呢架車揸得快嘅時候，會唔會好爽咧？X2 咧，香港嚟講只係得20i 同埋 S Drive 嘅啫，即係得頭驅嘅啫，就冇4驅嘅。咁所以如果用 Sport Mode 揸得好快嘅時候，始終都有少少嘅 torque steering， 即係有啲搶軚嗰種感覺嘅。咁所以今次我又想用翻啲大家揸車平時嘅心態，就成日用個 Eco Pro。用 Eco Pro 嘅時候咧，會唔會好慢啊？開頭會覺得會㗎，但係習慣咗又覺得，咦，原來係 OK 嘅喎，爬頭嗰啲亦都冇乜問題嘅喎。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上車嘅時候咧，佢自己跳翻做 Comfort Mode 嘅。咁所以咧就要記得自己又要撳一撳 Eco Pro 嗰個掣，咁先慳到油嘅。揸幾日200幾公里，油耗係7.2 Lit 100公里，2.0引擎嚟講咧算係慳㗎。咁其中有個原因咧就係頭先講啦，用 Eco Pro 啦，同埋行得比較多高速公路嘅。另外揸架車嘅時候，如果我鬆開個油門咧，佢有好多時咧係有啲似入 N 波嗰種效果，即係佢會轉速咧係會跌落去怠速嗰個轉速嗰度，咁令到個車係留住去，就唔使用個引擎去拖住啦。咁只要踩少少 brake 或者加翻少少油咧，佢係會 engage 翻個引擎同埋波箱嘅。咁呢一個功能咧，其實就慳到少少啦，因為我哋揸車咧唔會經常走去鬆開個油門噶嘛。咁所以我發覺係可以幫到少少，但係我用得着佢嘅機會就唔算太多。X2 又好 ，X5 又好 ，X1 又好，好明顯咧，寶馬呢幾年咧，佢哋嘅隔音科技咧就高咗好多。咁咧，我四周圍咧，就算喺市區揸嘅時候咧，都唔會有好多噪音嘅。只不過咧，車底啊係會傳嚟比較多嘅胎噪。啲路就算好嘅路咧，都有少少；唔好嘅路更加會多。
係咪因為用咗20寸太拎嘅問題咧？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翻去我哋節目開頭嘅問題啦，就係點解要買 X2而唔買架平啲又實用啲嘅 X1咧？我發覺最大嘅好處就係 X2個重心比較低啲，所以駕駛感咧可以好少少。咁但係佢始終都係頭驅車，咁所以係咪會揸得特別好開心咧？咁啊未至於嘅。價錢嚟講咧 ，X1有個優點就係佢除咗20i 之外，佢仲有部18i 嘅，即係1.5公升3氣缸引擎嗰款，咁所以就價錢平啲咯，30幾萬。呢部咧就要40幾萬啦。咁所以成個 package 嚟講咧，始終都係 X1抵用啲喎。但係 X2係咪完全冇晒 point 咧？都未必嘅，因為有啲人真係中意個樣噶嘛，買車梗要講樣噶啦，係咪先？